歡迎收聽講聲你知，照顧 SEN 子女啦，唔單止係日常生活嘅忙碌，更加多時候係一場情緒同埋壓力嘅考驗。今集我哋想同大家分享一下照顧者喺照顧嘅路上真實感受，同埋喺最難嘅時候依然揾到力量繼續行落去。Hello Wendy 同埋劉太，想問下劉太先啦，你之前又要返工，又要照顧兩位有特殊需要嘅仔女，其實你係點樣平衡兩者嘅呢？過程嗰度其實係咪都好辛苦呢？咁我 keep 住返工就即係當然時間會好掹咯，即係教仔嘅時間會好掹。咁但係就財政上我就冇咁緊張嚇。咁同埋我就將啲即係學術上嘅嘢咧就卸俾其他人啦。即係譬如請補習老師啦，教阿仔中文，中文最難。好彩我上司喺最關鍵嗰2年咧，就即係安排到我 part time， 因為唔係容易嘅，即係佢要做好多文件啊，去俾上頭批。咁但係佢都肯為我做呢樣嘢，咁我一路都好感激佢。咁有嗰2年咁矜貴啦，我就可以一路工作，一路去陪住阿仔去接受訓練。嗰時阿仔就5、6歲到啦，阿女就3歲到啦。咁我一路喺側邊睇住佢訓練，一路自己學習，即係點樣去教咯。咁呢個好重要嘅經驗。其實有好有唔好咯嚇。咁對於個人嚟講，梗係好掹緊啦，慢慢即係個人好繃緊。咁亦都有佢嘅好處嘅，即係我睇啲嘢唔會話咁淨係喺仔女身上咯，即係我會個圈子我會擴闊多啲啦。咁亦都有 keep 住，亦都有好多朋友啊、同事啊。咁一路到小3唔掂啦，跟唔到啦，咁阿女就去咗特殊學校，咁啊天都光晒，大家都好開心，即係佢亦都讀得開心。咁變咗我就專心去睇阿仔嗰啲功課咯。咁所以有時都覺得你唔好夾硬逼仔女去達到你心目中嗰個即係個目標。咁佢適合邊樣嘢就有佢適合嘅地方啦嚇，唔好夾硬嚟。都知道 Wendy 由幼稚園老師啦變成全職媽媽啦，咁喺照顧仔仔嘅路上啦，令到你有咩嘅體會呢？做咗全職媽媽，因為嗰陣時咧，我先生咧成日都會即係去咗外地嘅，即係要出差啊。咁即係我又唔想好似成日都假手人哋咁啦。咁我自己全職做全職媽媽啦，咁就會即係比較第一身啊，可以知道自己嘅細蚊仔嗰個情況啦。咁會容易啲掌握住佢嗰個需要啦。譬如佢試過即係譬如佢食飯冇人同佢食飯啊，又係好似你中學啦，咁啊嗰啲同學咧，可能咧就唔肯同佢一齊食飯啊，咁點咧有個階段咧就係即係我係即係去佢學校嗰度附近啦，同佢一時食下飯啊，同埋都想去回一回氣啊，即係喺嗰個時間入邊咧，同佢食飯嘅時候啊，睇下佢嘅樣啊，傾下偈啊，等佢回一回氣，然後再翻入去上堂，咁就會好似舒服啲咁樣佢咯嚇。唔使驚，阿媽喺大廳。其實我覺得我哋啲細蚊仔好重要一樣嘢，就係俾佢有一個安全感。即係我自己都係嗰個教嘅方法，即係話其實好多時係唔係成日都有人幫你嘅，不過即係令到佢最緊要就係要有嗰個勇氣。我覺得佢要有個勇氣咯，同埋識得有啲乜嘢需要嘅時候咧，佢仲能夠識得講。都想問下兩位仔仔依家大咗啦，佢哋有冇試過做到一啲嘢令到你覺得好窩心嘅咧？呢2日病啊嘛，咁佢咧連教堂都冇返，咁佢就 WhatsApp 俾我，媽媽你早啲康復咁啊 WhatsApp 俾我，哇咁乖仔，咁同埋有時我哋出出入入咧，咁都會手拖手嘅，咁旁人就以為佢係拖住個老人家，但係其實咧佢係當我係盲公竹，即其實係我拖佢。咁但係即係呢啲十指緊扣咧，其實好鬼窩心。咁佢都仲係大 BB 咁啦嚇，咁其實佢個心態都仲係10零歲嗰啲咯。咁又唔會去有感情嘅煩惱，
又唔會又唔識拍拖，咁最緊要係一路同屋企住咁好安全咁。咁其實個人簡簡單單咁好開心咁生活落去嘅啫，即係要求好低嘅。有個 uncle 就問佢啦：你有冇送嘢俾媽媽母親節？咁佢話冇。咁後尾咧，我哋就去到一間鋪頭入邊啦。咁啱咧，我又話：我最近啲眉毛都冇乜啊，老得滯啦。咁啊，攞起支眉筆嚟睇下。使唔使買支眉筆咧？後尾諗下，都唔好啦，放低。跟住咧，佢又攞嚟睇下，望下幾多錢。然之後我買俾你啦，咁樣。咁我覺得哇，好開心喎，真係。咁啊就係母親節嘅禮物啦。我仔好孤寒嘅。佢要花錢咧，佢係好謹慎嘅。咁啊，即係呢個真係第一次花錢喺人哋度。想問下兩位，其實喺照顧 SEN 子女嘅路上啦，你哋有冇試過好頂唔住啊，或者成個人好攰嘅時候咧？咁其實你哋嗰陣時係點樣解決㗎？我都係瞓覺㗎啦，食餐好㗎。瞓咗先食完先講。咁咪同老公出去食餐好嘅晚飯咯。咁即係搞掂咗佢第日返學嘅嘢咁啊，係咯，食好嘢，瞓覺簡單。咁嗰陣時，我覺得係最難過嘅時候係點樣樣咧？就係其實大家都係冷靜啲落嚟先咯。即係唔好下俾佢覺得，又唔想俾佢覺得即係好似好大件事啊咁樣樣啊。咁我自己嘅方法就係先停落嚟先咯。俾自己有啲時間沉澱一下先，就唔好做咩反應住咁樣樣。咁我都有同意劉太咁講，即係食下嘢啊，瞓下覺先啦。即係唔好咁執着去做一件事先。同埋有時即係諗下做工啫，都即係呢個唔得嘅，就好似以前讀書咁都係啦。次次測驗考試都係咁樣樣噶啦，又唔係即係今次唔好嘅，咪有下次咯。即係唔好將嗰啲嘢睇到咁大件事，令到自己個情緒咧都冇辦法平靜咧，咁我哋嗰啲細路哥就好難平靜啊！今集唔該晒兩位，下星期繼續講聲你知，拜拜。